佢會剪晒段短嘅，我自己將 merge 埋一齊啫嘛。係 OK 啊，今日跟住真係跟住。係啊。但係你電話夠點算啊？咩？你電話夠電咩電話？夠，叉爆咗出嚟嘅。可能電話都要升級咗先。升咗最新㗎啦。呢度波。喺呢邊抽波啊，好危險㗎！低調啲，今日要低調啲啊！低調啲。就好靚啊！呢球啊，康師傅嘅球。Euro step， 不過第二球俾佢快二個，第二個。哦，好。佢會以為有㗎，呢啲認唔到。係啊，不過都正常嘅，但我點認啊？2020。啊！依家先2-0啊？好似係啊。斷咗？我咪一樣知道你先得斷。我可能腫咗㗎，係風風啊！因為關節痛係多食痛風喎。但係朝早最痛嘅係風。即係夜晚好似而家拉鬆佢又冇嘢，但係痛風係咁㗎。但係咪因為朝早係舒服？朝早最痛。你去驗下嗰個尿酸啫。尿酸？係啊。唔係係話。你成日食咁多包肉。我尋日先試，你又知嘅？咪關節痛咯，平時都未試過㗎喎。哦，靚！哦，唔好講呢啲先，而家錄低晒。我要睇啊，食到我同你。都唔係㗎，個 highlight 好多 view 㗎。個 highlight 冇聲㗎嘛？有㗎，有聲㗎。走步，走步。不過佢走長就哇！
3分。哦。佢呢3條友真係過分，呢3條友真係你前面3隻好追得好，係中間抽佢啊！其實藍色真係多類線啊，係啊，但係冇一個佢打你轉咗過嚟，全場黐線啲人。幾多分啊？都轉得咁快。佢一入波佢知得轉定，但其實唔應該係嘛？係啊。哇！有機會偷波啊！係啊，你跟唔到啊！即刻，哎呀，今日啊！考驗佢嘅轉嚟轉去，好嚴密啊！防守啊！俾入邊啊！俾入邊啊！靚波！阿達10秒嚟，喂，係10秒嚟。我問下佢啊，佢上嚟都冇所謂，你10點嚟，冇所謂。你叫人哋啲 friend 點辦啫？早啲就大家都追。唔緊要啊，咪問下佢係咪真係唔嚟啊？佢唔嚟啊，早啲講我揾人啊嘛，佢嚟冇所謂，照打咯。唔會啊，邊度嘥嘅啫？個個都打得幾長㗎嘛。一個鐘咧，等佢跑下先。我嚟啦！哇！咁馬開啦！好吧。12分咯，時間。4。哦 ，AD。牛底，俾埋你咗，牛咗先。